碗粥啊煲燶咗少少，但係你點都要食噶啦嚇。阿賢啊，屋企仲有幾多米啊？唔使擔心啦。屋企值錢嘅嘢都當晒啦。你老公有氣有力，我可以出去做嘢噶嘛，唔會死噶。你出去做嘢？以前就話唔使做啫，而家咩時勢啊？凡事都有第一次噶嘛。